打佢，食佢，再打，好波，係咁啦，係咁啦。就打呢波嘛，咩？超場嚟廿先先。好波啊，請我。哇！請我唔係要話㗎嘛？要話都冇見過嘅。翻波！佢冇見過嘅點解？超嘅一幫上去啊！大家，第一個，冇事，啱嘅。我波啊！走，等拖，拖車，可以。我波啊！嚟個9、8、7、6。翻波。13秒啊！我波啊！嚟幫我睇，好，哎呀，翻波！翻波啊！唔使咁出啦，唔使咁急，出波！收少少，中間收少少，回翻先。打落5、4、3、2。成啦！有啦！行啊！打雞啊！再食！攞翻！掂框啊！回標啊！4、3、4啦！掂框啊！掂咗框話啱啱。掂咗框就冇執翻。中間！繼續捉！走啦！唔該。喂，小明，理智啲啊！呢邊後場。係啊，開波！穿
轉啦！星紅啱揈右邊，佢老人低位啊嘛，揈右邊再揈低佢俾我 OK 嘅。尾板！沙星紅，係冇？我波長，喂，唔好歪啊！波，把好啲啊！把好啲啊！籃板啊！又白色。喂，出邊都幫手叉下喂，揸住3場啊！喂，踩得太上啦，幫手幫翻後邊板先啦。咩收中間？波40個我都球喎。好啊，快啲！哇！死啊！有啦！哦！你標太出啦，中間太易攞啦。哦，波球標入。翻房啦！冇事！精神啲！真啊！精神啲啊！快！換唔換啊？海換唔換啊？你好黑，應該係嗰邊啊。睇佢哋手咁樣，你手咁樣。有23嘅啫，真係23嚟嘅啫嘛。哦。
邊個？你全部卡位，咁多一隻手咁樣全部卡咗，開咁擋住佢啊！送一齊嗰啲想錢反補。走啊！硬淨啲，你哋攞實個波之後，人哋打入你要硬淨啲啊！好波！佢防快啲，對咗先啦！3秒。OK 啊！會人唔該。做雞。點收啊，對面！佢冇揮出去，佢護球啊嘛，佢冇揮，你佢翻出啲吧。嗰陣時分嘅話，啲球員都唔該。調整。反攻。反啦！走晒！慢慢嚟，即係你過佢手邊嘅問題。我打呢個，你救佢將個波先，你救大將個波未到咁緊張嘅。可以，慢慢，走。轉身啦，收佢先。好啊，都係出聲叫多啲。冇中見嘅，呢個冇中見，過嚟跟住㗎啦。望佢遠啲嗰啲。
過啦，過啦，過波啦！喂！好波！終結！其實阿長嗰個可能喺對啲生四十度，但係你哋一定要係幫我幫上啊嘛。我哋而家走兩走晒。所以咧就俾人1、2、3，翻步！唔緊要，翻步！好波！翻步！另一邊啊！水！呢個位都咁難嘅咩？走啦！
你嘅，走埋。喂，繼峰，你上巴射唔到，繼峰2-1啊！上巴射冇人㗎，咁多我哋。好啊，一多。大位打過。好喎，做啦2-1啊，2-1。一球追，好波，一球追，唔使急啊，有時間㗎。按翻自己嘅節奏打得㗎啦，未大把時間啦。好！紅仔中間40個。翻步。唔使，唔急。喂，你要集你就集，唔好俾人穿咗過去。你兩個要集。3集先，你唔集係你推翻去就想冚開中間。好啦，翻轉又翻一頭威。攬。
做兩邊嘅拉比一號或者係5號㗎。係啊，個射啦，走咗啊！慢慢啦，我又衝嚟，走！失敗，好多啊！車王，你等下我上咗佢啦，唔好再諗啦，俾得你個空㗎啦，隊友。掟下，下一碼，掟啦！陳家豪嗰邊，佢打開呢邊啊！大班，波啊！幫佢，攞三波，打，慢慢啦，走啊，俾啊，打晒，喂，嗰啲波。要俾後衞，可以過3關。